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典娜啦。繼續咧，我哋喺大情大性大氣電波裏邊咧，今日又同各位聽眾咧分享我哋同父母、我哋原生家庭嘅關係啦。咁相信大家咧喺前幾集咧都聽到，即係咯，好幾位朋友咧真係喺自己嘅原生家庭裏邊咧經歷非常唔簡單嘅成長，同時咧唯獨我哋能夠面對即係生命最原始嘅呢個課題，我哋嘅原生家庭，我哋嘅父母咧，我哋先可以睇到唔同嘅出路。咁今日咧好開心喎，又繼續咧請到我一位非常非常即係啦，欣賞而又有緣分嘅朋友啦，阿洪博士 Dr. Red 同我哋一齊嘅。Hello， 阿 Red 你好。Hello， 阿 Fina， 好開心有機會再嚟大情大性一次。係啊，其實之前咧，阿 Red 咧已經咧同我哋分享過好多佢嘅生命故事啦，佢嘅學習啦咁。今次咧就更加深入啦，因為咧我認識嘅Dr. Red 咧，其實都係咧喺父母關係裏邊咧一個好大嘅穿越咧，先令佢嘅人生咧睇到即係真係柳暗花明又一村，呢個世界係完全唔同嘅。同時咧喺穿越嘅過程咧都好唔簡單。係咪啊？係啊，係啊，冇錯。原生家庭係我開始學習認識自己嘅起步嚟嘅，所以為我嚟講，即係喺呢個課題入面，自己有好多好多嘅探索，亦都正如阿 Fina 啱啱提到，即係因為對於原生家庭嘅探索，阿 Red 先至不斷地能夠改變突破，以至到我覺得而家喺我人生呢個階段呢，我真係比過去任何時候更能夠活出我自己。係啊，因為我同阿 Red 咧都係喺一個成長課程啦，自在社裏邊認識㗎。咁當時阿 Red 咧真係越洋啊嚇，喺英國咧老遠翻嚟咧，其實就係面對即係原生家庭同爸爸嘅關係，咁同時冇諗過咧，即係從此一役之後咧，就喺香港落地生根，揾翻自己嘅尋根之路，係咪啊？咧係啊，喺2007年嘅暑假，咁我就喺香港一個偶然嘅機會啦，就同媽媽一齊就上咗華山老師嘅課。咁當時我選擇上堂嘅原因其實好簡單，我好中意講嘅嗰個比喻就係我同我媽呢有一個共同嘅敵人啊。咁啊，兩母女共同嘅敵人係邊個呢？咁通常啲人估唔到啊，聰明嘅就會估到即係我爸啦，即係我媽嘅老公啦。OK， 咁的確係嘅，喺我人生嘅前半段啦嚇，尤其青少年期咧，係對我爸爸好多批判、好多睇法、好多不滿啦、好多抗拒啦。而我有一個幾重要嘅信念維持咗好多年嘅，就係覺得咧，我人生其實咧係得一個障礙物嘅啫，只要將呢個障礙物攞走咧，我人生就會順利成功。冇問題嘅，咁啊，聽到呢度啊，各位即係知道我認為呢個障礙物係乜嘢啦。咁所以真係幾咁好強烈噶，嚴重啊！呢個好嚴重障礙物，係呢個嚴重嘅。呢個障礙物竟然咧就係阿 Red 你認識嘅第一個男人，同時咧都係你媽媽最重要嘅一個男人，就係呢個障礙物啦。冇錯。經典啊，超經典！竟然將爸爸睇成係一個敵人啦，睇成係一個障礙物啦。咁大家可以想象我同爸爸關係係點。咁而去到30歲出頭嘅時候呢，我開始意識到呢，我同男性呢嘅親密關係或者交朋友啊、合作工作呢都有問題啦。咁咧就慢慢意識到，咦我同男人嘅關係點解咁多問題嘅咧？咁後尾就係走咗去上堂，就係發現咗，因為我同我爸爸嘅關係係一路有問題，所以我係深深地相信咧，即係我哋生命中第一個男人同埋女人，即係我哋嘅生父生母啦，同我哋嘅關係係
有決定性嘅影響力㗎。即係影響咗我哋好多嘅人生嘅選擇啦，特別係我哋嘅人際關係，而人係走唔開人際關係嘅，變咗我後來咧決定咗要同我爸爸去修和咯。呢個都係我估唔到啊嚇！我從來冇諗過我要同我爸爸修和，我相反地，我係等緊佢嚟同我道歉嘅。我覺得我爸好對唔住我等緊佢嚟講對唔住啊。OK。甚至諗住就算佢唔肯講對唔住，我就 KO 呢段關係就算啦。甚至我其實聽過你講咧，因為即係咯，父母之間即係你覺得唔係嗰個溫馨嘅親密關係，即係或者正如你講，即係你生命裏邊第一個認識嘅男人，即係俾唔到你一啲吸引啊！你甚至話好細個已經話要獨身啦，唔要有家庭啦，唔要有孩子啦，哇！真係強烈都係。咁細個嘅信念系統已經係植入咗，即係呢啲我哋都冇完全估唔到喺原生家庭裏邊即係發生嘅嘢。係啊，我哋唔好睇少咧自己細個嘅閃過嘅一啲念頭啊，一啲嘅感受，我哋細個唔為意嘅，不過咧就係一點一滴咧形成咗。我哋點樣睇呢個世界？我哋同嗰個人嘅關係係點？所以譬如我細細個就已經覺得，我爸爸呢係個大男人啦，佢好主觀啦，佢好強勢啦，佢好固執啦，佢好操控啦，所有呢一啲嘅想法呢，隨住我越嚟越大個呢，就越嚟越強烈。咁呢啲強烈嘅感受同埋睇法呢，必然呢係會令到我同我爸爸關係有摩擦有矛盾。咁我媽以前就話我同我爸即係撈亂骨頭啊，好似我天生嚟呢就要同佢作對，亦都好似我特登要揾個咁嘅爸爸呢同佢作對咁。總之就係我同我爸爸嘅性格係表面上係南轅北轍嘅，所以係冇乜共同點。咁同時咧，喺好多年之後咧，當我真係去學習，我能夠脫離我年輕時候睇爸爸嘅嗰啲框框嘅時候咧，我有好多好重要嘅發現啊！我發現咧，其實我同我爸爸好類似。好咧，你講到呢一點咧，我非常之 echo 同埋認同，因為咧，其實我哋看似好似係啦南轅北轍嚇，甚至好似話係咪即係生出嚟就係同佢作對，但係對冚嘅。但係其實咧，我哋基本上咧，好多我哋內在嘅嘢咧，我哋嘅基因啊，係完全除咗係來自父母啦，其實同歷生歷世嘅祖先啦，甚至即係祖先或者父母經歷嘅好多嘅文化咧，其實都有千絲萬縷嘅關係。咁所以看似完全冇共通點嘅咧，其實正正咧就係即係一個互相好深嘅糾結啊！所以你講得好好，就係話兒時嘅時候閃過嘅啲念頭咧，其實如果我哋唔去認出佢，唔去釐清佢咧，裏邊一路咁樣萌芽咧，就成為一個真係自己即係植根嘅大魔，係心魔。係自己玩死自己啊！原來咧，因為我對我爸爸有呢啲咁嘅睇法啦，甚至偏見啦，我咧就之後咧同啲男性相處時候咧就會有投射噶啦。譬如咧，我舉啲例子係啦，投射。譬如嗱，首先就係我好記得我中學嘅時候有個好朋友咧，佢同佢爸爸關係好好。有一次咧，我去佢屋企，我見到佢同佢爸爸咧係拖手啊。佢爸爸咧係代表咗我由細到大咧好渴望有嘅嗰種爸爸款，即係嗰種慈父。OK， 即係同女兒咧係好似好朋友啦，好就得個女啦，好溫柔啦，然之後咧好細心啦，好照顧個女啦，而唔係咧講嘢有大聲啦，有粗鄙啦，或者係對個女咧好多嘅要求啦，係要個女去聽爸爸說話，而唔係咧去聽女兒有咩需要吓。即係當然呢個係我當時我好唔成熟嘅時候對我爸爸嘅一啲嘅批判。同時咧，就呢啲批判咧，就喺我中學遇到我好朋友嘅爸爸嘅時候咧，就爆晒出嚟啦。咁嗰陣時咧，我都係喺心入邊有好多感受啊，我係好憤怒嘅。我覺得啊，原來
我嘅好朋友嘅爸爸係咁啊，原來呢有啲咁好嘅爸爸噶，原來呢其實男人係可以係一個好爸爸喎，原來呢我爸爸呢唔係一個好爸爸，即係哇一堆嘅上線上降嘅想法就洶湧晒出嚟，情緒千層高，係啦，就真唔得掂啊！係啦，就所以嗰個印象好深刻嘅。咁然後呢，我就好羨慕我個同學啦，因為呢，我見到佢呢同其他男性嘅相處呢都係好舒服、好容易。由於我同我爸爸嘅相處唔舒服、唔容易，自不然呢，真係喺投射嘅角度呢，我同其他男人呢相處，我都會難免呢係唔舒服嘅，即係唔容易放鬆嘅，或者對方冇特登想去講一啲令我唔舒服嘅説話，而我係會演繹過度嘅嚇。佢可能只係一個小動作，我就覺得佢想影響我啊，佢想操控我啦，操控你係啦。咁尤其喺親密關係之後，啲親密關係同男伴呢，就好多呢一類嘅莫名其妙嘅衝突。就係因為我覺得對方呈現咗我爸爸某啲嘅狀態，或者男性嘅狀態嚇，咁呢啲就係好多噶啦，數唔晒，有排講啦，3008夜都講唔晒。哇，係啊，好多謝阿 Red 你呢個分享嚇，即係我諗即係係咯，如果有緣聽到嘅觀眾咧，其實都好值得去留意下，即係。我哋對父母啦嚇，不過父親尤甚。如果我哋係女子，因為通常係即係對極嘅性別嘅話咧，就更加有千絲萬縷裏邊嘅渴望啦，同時又有好多嘅抗拒啦、比較啦，正如頭先阿 Red 講嘅嚇，心裏邊好羨慕即係同好朋友同爸爸嘅關係，甚至有啲唔健康會妒忌添各樣嘅情況，而即係父親呢個千絲萬縷嘅影響咧。其實亦都咧令到我哋咧對即係一啲異性嚟講咧，好似已經係先入為主啊！佢真係唔知雖無過犯，但係某一啲嘢咧就會令我哋覺得好可憎，咁樣令我哋久而久之強化咗咧，甚至覺得男人就係咁，或者女人又係咁嘅時候咧，我哋嘅人生、我哋嘅親密關係咧，就一路被呢啲咁嘅信念啦而影響到我哋嘅命運。係啊，哇！多謝 Red 啊，你真係講得好啊！呢個提醒。呢個對我嚟講係好深刻，甚至好痛嘅一個探索同埋一種覺醒啦。就睇到我同我爸爸嘅關係呢，由細到大嗰個軌跡點樣發展，然後呢，好似一棵樹咁樣延伸到我同其他男人嘅關係呢，亦都係受到影響。咁所以翻轉頭嚟講，我睇翻轉頭，當我選擇同我爸爸修和嘅時候，我已經30幾歲。咁然後呢，喺親密關係入邊都係叫做傷痕累累啦。咁而我最大嘅突破就係我第一次做咗一個練習，叫做自他相換啦嚇。嗰個練習呢就係當時華山老師啦嚇，我嘅老師啦，恩人啦，咁佢帶我呢係做呢個練習，就係我坐喺張凳裏面，跟住對面有另一張吉凳，咁我就進入一個靜心 meditative 嘅狀態咧，就想像吉凳上邊咧坐住我爸爸，咁我就同佢傾偈，我同佢講我心中嘅咁多年啦，任何我想講嘅説話，我鬧佢又得，我講自己委屈又得，我可以道愛，可以道歉，乜都得。總之呢，就同佢講一堆嘅説話，我當刻係想講嘅。咁然後呢，就我繼續係眯埋眼啦。咁啊，老師帶我起身，就去咗對面，坐喺對面嗰張吉凳上面。當我坐低嘅時候呢，我就成為咗爸爸。呢個係我人生最神奇嘅一個體驗。我坐低，我真係成為爸爸，我連講嘢呢都成為咗我爸爸嘅語氣。我真係入到嗰個狀態，然後呢，我就以爸爸嘅身份去回應阿女正話講嗰堆嘢。跟住呢，我講咗一啲啦，我從來冇諗過嘅說話啦。然後我感受到我真係成為我爸爸嘅時候，我爸爸嘅感受啊。嗰啲我爸爸從來唔會講唔到嘅，佢內在嘅感受嗰刻呢，我真係同佢連結到，呢個係好神奇嘅。咁我就
真係成為咗我爸爸。哇，好 powerful 啊！好 powerful，呢個係係自他相會，我覺得好正嘅練習。Yeah. 係心理學入邊呢，即係如果我冇記錯呢，好似係Gestalt 嘅一個系統入邊嘅。係啊 empty chair 係啦。咁跟住呢，我就講完啦，成為爸爸講完之後呢，我再翻嚟自己張凳坐翻低，再次成為女兒呢。哇！我成個能量唔同晒。我對於我爸爸嘅好多嘅批判啊感受呢，都轉咗嚇。咁呢個練習我做咗好多次，咁公開示範都有20幾次啊，我記得每一次呢都再清理再清理。咁結果呢，我係因為做咗呢個練習幾次之後，我做咗我人生一個好重要嘅決定，就係我喺英國翻嚟香港啦。哦，我本來係即係飛出去嘅雀仔嚟噶嘛，完全唔需要翻屋企啊，OK， 唔覺得自己要翻屋企。咁由於我轉化咗啦，我轉化咗我對我爸爸嘅感受啦，轉化咗我對佢嘅理解啦，我對佢認知啦，然後呢，亦都因此我選擇主動咧去同佢修和。咁我就翻咗去香港，我想係陪伴呢我爸爸啦，我媽媽啦，8年歸老嘅。咁呢個係我人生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決定，咁我好感恩我做咗呢個決定。哇，亦都係一個好美麗嘅決定，因為係咯，即係當初同阿 Red 你傾偈嘅時候，都係因為爸爸，所以你必須飛出去，即係呢個囚籠啦，離開香港啦嚇，去到咁遠啦。同時，就算係即係哪怕你喺異鄉幾有成就，幾有一啲即係嚇你體驗過嘅嘢，當然啦，呢啲好有價值。同時最終咧，亦都係因為爸爸，所以即係翻去本來以為嘅囚籠嘅地方，但係同時呢個囚籠咧，只係喺阿 Red 你心裏邊，所以一念之轉咧，香港唔再係一個囚籠，爸爸唔再係一個你最大嘅敵人，人生嘅障礙物嘅時候咧，反為就係成全咗，即係啦，你嘅心願啦，陪伴佢哋終老啦。哇，我好感動啊！我聽到呢度真係覺得好唔容易嚇，因為尤其是阿 Red，你係絕對有能力去離開，甚至真係唔再翻嚟。同時咧親情啦，或者如果你問我就係即係啦，係祖先嘅一啲嘅或者係讓你真係去連結翻你嘅根啦，因為我哋其實真係需要。係同我哋嘅即係父母啦，我哋嘅祖先啦，即係真係會重新連成一體啦，嗰個愛重新去流動咧，然後先至真係活得更圓滿嘅。係啊，咁所以好開心你嗰個練習啦，雖然唔容易，咁同時我覺得各位聽眾就算未必能夠理解到阿 Dr. Red 咁深入嘅方向啦，同時我覺得個精髓就係。如果我哋真係願意我哋自己去 be the change， 你想去成為你睇到嘅改變嘅嘢咧，首先就係自己咧要真係 mindful 靜落嚟，然後除咗自己嘅感受，其實對方都有對方嘅經歷、方嘅感受，哪怕嗰個係爸爸媽媽，我哋好似每一分鐘都睇住佢哋做緊乜噶啦咁，由細至大都係同一屋檐下，同時咧。當我哋真係進入自己嘅內心嘅深處咧，靜落嚟，然後真係成為佢哋嘅時候咧，嗰個感受係截然不同嘅。好似阿 Red 話，係完全冇諗過，原來係咁感受到爸爸嘅每一個狀況，或者同你互動嘅時候嗰個經歷，甚至嗰個痛。當然，阿 Red 好痛嘅，作為女兒嚇，可能即係某啲嘅誤解啊，某啲嘅操控啊各樣。同時咧。原來即係父母啦，都係同樣喺嗰個狀態裏邊，都有人容易啦，都有佢嘅傷痛、佢嘅難處。所以我哋能夠喺佢嘅位置去感受嘅時候咧，翻嚟咧就開到呢一扇窗，睇到另一片天空。係啊，非常同意啊！同埋要持續練習啊，要持續練習。阿 Red 咁有意圖嚇，咁熟悉即係咯個情況，又有曾經有老師帶住。同時都要持續練習，所以我哋其實
即係寧可短不可斷咯。我哋 Yes 真係喺呢個方向裏邊，即係慢慢探索咧。我絕對相信，即係咁重要嘅親密關係啦，我哋同父母嘅關係咧係會有轉化，會有提升，不一樣嘅。係啊，阿 Fina 正話提到一個，我覺得都好重要，好值得再強化，希望聽眾都收到啊。就係父母或者今日我哋講爸爸啦，對我哋嘅影響係深不可測嘅。即係嗰個無論我哋同父母嘅關係係親係遠，係好定唔好啦，所謂嚇係健康定係唔健康呢？我哋都喺潛意識嘅層面呢係緊緊相連嘅。父母嘅生命仲有祖先嘅生命呢，同我哋嘅生命係緊緊相連嘅。咁呢一條無形嘅線呢，或者甚至一個網啦嚇，一個家族嘅關係網啦，係喺我哋嘅集體潛意識入邊呢，早已經咧係落地生根。咁譬如以我為計啦，無論我以前年輕嘅時候對爸爸好抗拒，定係之後我能夠同佢修和，我哋變得好好咧。我都一路係睇到我同我爸爸之間嗰個連結嘅脈絡，即係佢點樣影響我。即係譬如我同佢對抗嘅時候，我依然以佢作為我嘅參考點。即係我只係想揾同我爸爸不一樣嘅男人嚟到做我嘅爸爸啊，做我嘅伴侶啊，做我嘅朋友啊，係咪？即係我爸爸依然係我參考點。而當我同佢修和之後呢，我能夠從佢嘅角度去睇女兒或者睇呢個世界嘅時候呢，我其實個視野係闊咗嘅。而我亦都對於我家族對我嘅影響呢，我嘅洞察呢係多咗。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我哋點解每個人都要或者好值得去同自己原生家庭去了解啊，去修和呢？因為我哋想自己嘅生命呢係真正去豐盛、去圓滿、去幸福嘅。我哋係想自己活得好嘅。咁如果我哋想自己活得好呢，我哋又要移除啲障礙物啦，我哋要明白自己嘅投射喺邊啦，然後我哋甚至乎呢係去摸索翻爸爸媽媽對我哋嘅影響力喺意識嘅層面，喺潛意識嘅層面係啲乜嘢？我深深地體驗到呢一種嘅更加深嘅覺察或者洞察力呢，係絕對會令到我哋嘅人呢係往幸福呢行得更近嘅。呀，哇，非常之好啊！我完全 share，因為係啦，我哋真係唔係單一獨立噶，就算即係嚇你幾有天賦，幾有能力啦。同時，如果我哋同我哋嘅父母啦、祖先啦，係唔能夠即係相連嘅話咧，我哋嗰個係啦，喺宇宙之間啊，我會覺得係一個其實一個無形嘅能力咧，係會令到我哋會有一個祝福啦，有一個庇蔭啦。而我哋咁樣嘅話，加上同父母能夠修和，然後能夠自己有自己嘅健康之道。去發揮自己嘅天賦，同埋我成日都記得阿 Red 講咧，做好自己咧，其實係對父母最大嘅即係回報啦，最大嘅即係感恩多謝㗎。因為我知道阿 Red 咧，每日咧雖然佢爸爸媽媽都離世嚇，每日都會同佢哋一早起身咧就會請安啦，會同佢哋溝通嘅。冇錯。咁呢一個咁樣嘅無形嘅連結啊，哪怕即係啦，阿 Red 嘅父母已經喺呢個 physical 肉身嘅世界唔喺度，但係嗰個精神嗰個祝福係永存嘅。而家族其實亦都係，所以我哋如果想我哋嘅生命豐盛、活得幸福自在咧，呢一步必須我哋自己去即係一步一步咁梳理咯。係啊，好多謝阿 Red 你呢個提醒啊，好多謝阿 Fina 你啱啱呢個總結啦，我哋嘅分享都渴望係即係聽眾咧係體驗到對自己有參考價值，係啦。咁我諗我哋每個人，尤其係女性咧嚇，大部分嘅女性咧都渴望咧親密關係入邊咧係體驗到好甜蜜嘅幸福嘅。咁而呢一種對幸福對甜蜜嘅追求呢，係可以回溯到當年呢，我哋喺爸爸嘅關係入邊呢，都有呢一份嘅需求。
而往往呢份需求呢係冇得到滿足，一路呢經年累月累積咗呢。於是當我哋遇到男性嘅伴侶啦，如果我哋係想同男性建立親密關係呢，我哋就會好容易呢係將所有呢啲情感嘅需要呢抌咗喺呢個男人身上，要佢俾晒佢。係啦，咁冇男人受得住噶吓，冇任何男人可以頂得順一個女人呢對佢有咁大嘅情感上面嘅期望同埋需要，甚至索取。咁就即係死硬噶啦，呢段關係係啦，從一開始已經錯了，咁啊死硬啊，即係我就死咗無下次啦，喺呢啲咁嘅即係錯嘅關係入邊。所以渴望今日呢，我哋嘅分享呢，真係令到大家呢，有個意願啦。如果尤其係女性嘅夥伴啦，去睇翻同自己爸爸嘅關係，仲有好多嘢，好多嘅寶藏要發現啦，好多嘅垃圾要清除啊！我相信。係啊，好多謝啊 Red 你呢個總結啊吓，即係啦，即係如果我哋喺關係上邊真係，其實唔係嗰個人對與錯，而係我哋嘅 intention， 我哋嘅意圖基本上都唔健康，都唔清晰，都唔清淨。我哋係渴望喺關係中嘅對方咧，去滿足我哋裏邊好渴望而得唔到嘅嘢，而嗰個失望咧，其實係因為我哋有好多細個嘅時候唔成熟嘅錯誤嘅感受啦，而不自知嘅建立成信念啦，所以我哋就會覺得係咁。咁呢一個黑洞咧，就渴望即係對方渴望伴侶去填補佢咧，咁就好似阿 Red 話，呢個關係一定係會無疾而終，甚至好痛苦地苟延殘喘啊！咁我諗大家都唔想即係進入咁嘅關係，同時大家要知道我哋有咁樣嘅信念系統，有咁樣嘅唔健康嘅狀態，未修和嘅關係嘅時候咧，對方都有嘅，你個伴侶都有嘅，可能佢都同媽媽嘅部分有一個好唔健康嘅即係黑洞，咁兩個大黑洞咧互相跳落去咧，咁大家會知道發生咩事啦，只會將呢個黑洞更大，同埋仲會即係我覺得最痛心同埋最唔想嘅咧，就係影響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嘅孩子啊。冇錯，因為係沒有不會學的孩子，只會有不會教或者不懂得去愛。我哋好想去愛，但係我哋係帶住好多我哋嘅期望同埋我哋嘅傷口，係愛唔到嘅。嗰個愛係唔流動嘅。咁我哋嘅下一代就會繼續有重複我哋呢個苦況。係咁，所以點解係咯？我咁渴望即係喺我哋大情大性做真實嘅自己嘅時候，更加就係要處理照顧自己嘅傷口。呢樣唔係因為我哋差，亦都唔係因為我哋不幸，而係每個人都會有呢個經歷嚟到呢個世界，其實就係學習點樣去穿越呢啲嘅所謂嘅經驗啦，所謂嘅 suffering 啦，嗰個苦啦。而同時咧，當我哋勇敢嘅穿越咧，我哋就可以放低我哋嘅故事，我哋就可以創造我哋嘅幸福未來。Yes， 同時間年齡無關，幾多歲都可以有，即係啦，新嘅幸福嘅現在。冇錯，冇錯，好多謝阿 Athena， 即係搞呢一個系列啦吓，邀請唔同嘅嘉賓咧去睇翻同自己父母嘅關係，因為我哋同呢個世界關係咧係由我哋同父母關係開始。冇錯。所以我哋越願意去面對呢兩個關係，即係同爸爸同埋同媽媽嘅關係呢，我哋越能夠明白到自己，咁我哋先至可以真正去開創屬於我哋自己嘅人生吓。所以希望今一集呢，即係阿 Red 主要係講同爸爸嘅關係啦。我自己好多感觸嘅吓，今日只係講咗好少嘅一部分，同時渴望都對大家有價值啦。好啊，非常多謝即係阿 Red 啊，係啊，我哋前幾集都講咗媽媽吓，咁啊今集咧多謝你講爸爸嘅呢個用女兒嘅即係身份角度去睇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多謝晒 Red，有機會我哋再傾過啊。好，拜拜。